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呢段 video 咧就係1年1度嘅夏季購物車啦。其實我唔係想1年1度先出一個購物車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回溯翻咁耐之前咧，總之都係夏季購物車咯。好啦，我會努力啲更新我 YouTube 啦，就俾大家睇更多嘅開箱啦，同埋購物分享介紹嘅。咁其實今年咧，我唔係買咗好多嘅衫嘅，因為我自己都開始而家控制緊我嘅支出啦。咁但係有啲衫咧，我真係覺得非買不可啦，同埋我覺得真係深思熟慮之後，覺得佢係值得入手嘅，所以咧就買咗以下呢7件衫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入主題。究竟有邊7件衫我係覺得非常百搭之餘咧，都係好想同大家推介噶啦。我哋即刻開始。今次主要嘅 item 咧都係上身衫啦，我真係完全冇買過下身嘅褲啦，因為我屋企嘅牛仔褲係有一沓係咁樣。如果你叫一日着一條，可能要2個禮拜先可以着得晒咁多款咯。咁然後所以我而家咧淨係開始主攻係買一啲上身嘅衫嘅。咁同埋咧我係買極多白色衫啦，我衣櫃咧係有呢一層咧全部都係白色啦，跟住隔離先係彩色咯。所以我今次嘅購物分享咧有大部分都係白色嚟嘅。先就講咗我最久遠買嘅衫先啦，就係呢2件咧其實係同一個版型啦，但係我買咗2隻色嘅，包括有呢個粉紅色啦，同埋呢個淺綠色。咁我就係喺 Parcel 買嘅，咁但係我唔係親身去到台灣買啦，而係去官網買嘅。買嘅時候咧，佢哋係超級抵啦，就係798蚊台幣2件啦，即係折翻港紙大概100零蚊就有2件 T 恤喎，真係超級之抵啦。同埋 Parcel 嘅質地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親膚嘅。咁呢個粉紅色咧就做咗一個少少混色混毛咁樣嘅感覺啦，同埋咧呢個粉紅色咧着上去都唔會話覺得太過少女啦，即係我呢一啲 age 着呢一隻粉紅色就啱好嘅，有少少灰粉嘅感覺。咁粉紅色咧着上去就係咁樣嘅。呢件衫咧係一個好貼身嘅設計啦，咁但係咧佢貼身得嚟咧亦唔會顯到手臂好粗嘅，佢都仲有少少胸圍咧，唔會顯到咧好似好肥嘅感覺啦。咁膊頭嘅位置咧，呢啲 T 恤咧係好罩嘅，會着到好 A 字膊咁樣啦。咁而家咧我還好喎，真係着得，同埋個膊係啱好嘅。咁然後咧佢你會見到我入邊着咗一件白色嘅 bra top 啦，咁都有少少透嘅，咁所以咧呢件入邊咧一定係要着呢啲背心嘅平口 top 咧去做翻個內搭嘅。同埋就算我着呢件衫去做 gym 咧都冇乜問題咯，即係佢唔會好勒住啦。咁你想靚之餘又想做輕運動嘅話，呢件衫就非常之適合啦。然後另一件呢個薄荷綠色咧，我係覺得呢個係更加值得推薦啦，因為佢呢個薄荷綠色望落去有少少似白色嘅，咁但係咧佢有少少綠綠地咧，就有種夏天啊春天小清新嘅感覺啦。我覺得薄荷綠色望落去咧係有種提亮啦，個人即刻有氣色嘅感覺咯。所以呢件衫咧係極度推介啦。平時我係真係好少着呢啲薄荷綠色嘅衫咯，但係呢件衫係真係難得令我覺得佢一致好評咯。同埋你見佢腰線呢個位置咧，佢都有做少少縫口咁樣咧，令到個腰線更加之出咯。我覺得呢件衫真係一個如果想着貼身衫嘅入門級咯。呢2件衫係質地非常之柔軟之餘咧，亦都係充滿彈性，又唔容易起毛粒啦。同埋佢價錢咁平，其實真係冇咩可以挑剔咯。然後咧就到 H&M 啦 ，H&M 咧我都係買咗2件衫嘅啫。我發現我而家買衫係非常謹慎咯，我淨係會2件咁樣買啦。咁首先第一件咧就係又係粉紅色，咁真係好中意粉紅色嘅 item 啦。咁呢件咧又係一件望落去非常普通嘅 T 恤啦，但係個版型同頭先嗰個就係截然不同嘅。呢一個咧其實佢係好似偏係背心多啲嘅，佢係只係做咗少少咁樣可以遮膊頭嘅設計啦。然後下邊咧就有少少皺皺咁樣嘅，咁所以望落去咧佢個腰線咧係會出咗嚟啦。同埋呢啲咧又係食肥咗唔怕啦，因為嗰個肚墩嘅位置咧係有少少皺皺嘅感覺啦，咁所以都可以修飾到呢個肥肥嘅肚腩啦。好，然後咧就到 H&M 呢一件粉紅色 T 恤啦。咁呢件 T 恤咧，你見到咧佢個膊位咧係有少少遮蓋嘅，但係佢就唔係即係 exactly 短袖啦。佢會呢個位咧係會露少少胳肋底位置嘅。呢件衫係好啱翻工嘅時候着啦，因為翻工咧你唔可以着背心嘅話咧，你着呢啲牛角 T 咧可以顯到你個膊頭好似高少少之餘咧，又可以將個胳肋底通下風咁樣啦。其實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個粉紅色就會比起頭先 Parcel 嘅粉紅色咧再鮮亮一啲嘅，所以就會更加之夏天嘅感覺啦。咁側邊嘅位置咧就會做咗呢一個小嘅折痕啦，比頭先嗰件更加之明顯咧係收腰線嘅。同埋好啱呢啲 A 字膊嘅患者咧，係可以令到咧你個膊頭好似望落去挺身好多咁樣咯。咁其實我買呢件衫之前啦，我之前已經上年喺佢嗰度買咗一件白色噶啦。其實呢件白色咧我都着咗成年啦，但係佢都完全冇黃同埋起毛粒嘅情況啦，即係我冇諗過 H&M 嘅 quality 咧都唔
算好差啦。所以我上年買完呢個，就今年買埋粉紅色呢一齊着嘅。咁佢都係呢啲係長青款嚟嘅。咁我買嘅 size 咧就係中碼嘅。咁呢個版型咧就會比較斯文少少嘅，好啱下身襯啲短裙啊、格仔裙啊，或者咧如果我想 casual 少少，但係又不失嗰種成熟嘅感覺咧，我就會襯牛仔褲喺下邊嘅。然後 H&M 第二件又係望落去完全冇 pattern 嘅嘢啦，但係 cutting 上又係玩咗好多唔同嘅嘢嘅。佢就係做咗一個斜膊嘅設計嘅，或者如果你唔想斜膊嘅話，你可以將佢變咗咁樣啦，係一個圓領，然後就領都 OK 嘅。咁但係着小斜膊嘅時候就要注意啦，呢條 bra 帶咧係會突出嚟㗎啦。咁但係我因為着咗平口背心嘅關係咧，所以呢個係好幼嘅啫。咁如果我平日會着呢件衫嘅時候，我就會着嗰啲 CK 嘅 bra 啦，咁就會顯到有條 CK 嘅 bra 帶咧，但係好似係設計嘅一部分咁樣。咁呢件衫望落去咧，其實係真係好斯文、好淑女啦，好啱紮我而家呢啲公主頭咧，就會有一種好乖乖女嘅感覺啦。咁同埋今年都幾興斜膊嘅 item 嘅，咁呢件平平地又可以入手玩下嘅話，我覺得何樂而不為咧？大家如果想跟 trend 嘅話，都可以試下買呢一件衫啦。佢另外係有白色嘅，雖然我本人係襯白色嘅衫多過黑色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 cutting 咧其實係買黑色好過白色嘅，因為咧黑色係有種高貴或者神秘少嘅感覺啦。咁如果着啲咁斯文嘅衫，我覺得着黑色係比較之適合嘅。呢件衫我下身咧就會襯啲喇叭褲啦，或者襯一啲魚尾裙咧，休閒得嚟咧亦都不失嗰種優雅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去到我嘅外牌啦，就係 Uniqlo 同 GU 永遠都會喺我嘅購物車系列度出現啦，因為佢哋嘅 item 咧係真係永遠都唔會令我失望啦，同埋都好啱我本人嘅 style 嘅。咁所以咧今次我就喺 Uniqlo 買咗4件衫。咁首先咧就講咗最普通嘅 T 恤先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最近佢哋嘅 UT 系列咧係減咗價啦？佢哋係99蚊一件啦，仲要有時係會有折嘅。咁我就喺趁佢有折嘅時候，即係79蚊嘅時候就入手咗2件 T 恤啦。我呢兩件 T 恤真係見到個 pattern 我真係忍唔住，係個超級得意嘅喵喵。佢呢一件咧係仲要有5隻喵啦，我就覺得哇好得意。然後咧佢個字體咧就做咗一個暗綠色咁樣啦。咁然後咧佢呢一個底色咧就做咗一個混毛嘅灰色嘅。咁我覺得呢件衫咧，如果下低綁個結，跟住襯條灰色短裙咧，就會好好睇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諗都唔諗就買咗佢啦。咁佢都係79蚊，呢件衫真係非常之不錯啦。同埋一直以嚟咧 Uniqlo 嘅 UT T 恤咧嘅面料都係好親膚、好舒服啦。咁我呢個咧就因為我想佢 oversize 少少啦，所以我就買咗 XL 碼嘅，咁就係買最大嘅 size 啦。而家咁樣睇咧，真係好似我真係準備瞓覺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我平時如果襯呢啲 Uniqlo 嘅 T 恤嘅話咧，我會下低綁個結嘅，然後咧就隨心咁樣喺下低綁個蝴蝶結啦 ，show 翻你嘅小蠻腰出嚟。咁呢個就啱好咧，就可以同你件衫咧係同一個水平線。咁所以望落去就會好似好瘦咁。如果大家唔想整歪件衫咧，都可以試下就咁束短啦，然後後邊綁翻一條橡筋咧，亦都可以咧做到頭先咧束腰嘅效果嘅。我自己好中意咁樣着衫嘅原因係因為咧咁樣可以 show 翻條腰線出嚟咧，亦都唔會太頹啦，有種好 chill 但係有種 style 過嘅感覺。佢除咗呢一件灰色之外咧，我另外咧仲見到一個好靚嘅貓貓，我係見到佢嘅設計加貓貓真係完全對我冇抵抗力咯。呢一個咧係好似有12格菲林嘅貓貓咁樣啦，咁佢好似影好多人生4格咁樣咯，我覺得成個 design 勁得意咯，concept 勁好啦。然後同埋呢個灰色嘅貓貓咧係好吸睛咯。所以我就買咗佢啦。咁呢個 pattern 咧，佢係印喺後邊嘅。咁前面咧就做咗一個刺繡嘅字樣啦。佢比其他嘅 UT 系列更加高級啦，因為佢前面係做咗刺繡嘅設計嘅。咁同埋佢少少低調咁樣咧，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咯。咁但我覺得呢啲 T 恤咧，如果買普通女裝貼身咧就有啲怪啦，所以呢件咧我都係買咗加大碼嘅。呢個仲未着咯。佢一件衫都只係99啦，我買嘅時候係79蚊啦，因為佢有嗰啲成日都有優惠仔咯。極度建議大家一定要趁佢有優惠先買啦，如果唔係就會每次經過就會揼心口，點解我而家買咗？不過我諗而家應該都仲係79嘅，所以大家見到呢條片嘅時候，快啲衝去買呢一件 T 恤。咩事啊？白色呢件衫咧，佢最特別嘅之處就係後邊呢啲菲林貓貓啦，咁所以呢件衫咧我就唔好似頭先咁樣咧綁帶去做處理嘅，我就會直接將佢由佢好似闊身衫咁樣啦。我覺得下身咧好啱襯一啲7分褲嘅牛仔褲啦，就會有種 casual 得嚟都有少少型格嘅 style 啦，再襯翻對紅色嘅飄馬，我已經幻想到成件衫應該係非常之好睇啦。然後最後2件咧就係背心嚟嘅，首先第一件就係
勁得意啊！佢上面有個 Hello Kitty 啦，我本身以為呢件嘢係童裝嚟㗎啦，但係望下唔係喎，佢係女裝嚟嘅喎。心女裝點解出啲咁 Q 嘅嘢？本身我第一眼係鄙視呢件衫啦，但係我拼上去之後，我覺得都幾靚，因為佢咧雖然佢係 Hello Kitty 啦，咁但係咧我着上去之後又唔覺得佢好突出啦，佢係純粹小可愛嘅感覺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低調嘅可愛都 OK 嘅，加上咧佢呢一件衫係有 pad 嘅咯，女仔係極度需要呢啲有 pad 嘅背心啦，因為咧成日着啲背心都會露嗰啲 bra 帶出嚟咧，就係唔好美觀啦。咁如果佢連埋 pad 嘅話，咁我直接一粒就可以出到門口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啦。仲要呢件衫嘅價錢係超級之實惠啦，仲要係齊晒啲碼啦，79蚊你買件底衫都買唔到啦，所以我就 OK 攞去俾錢。我早2日襯咗一條灰色裙，再加粉紅色恤衫咧，都係非常之好睇咯。佢唔會話過分得意，或者你着上街會覺得人哋覺得你懶可愛咯。呢件 Hello Kitty 背心咧就比較 crop 少少嘅，咁所以佢就會露少少肚臍啦。咁然後呢件衫亦都係連埋呢個胸墊嘅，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呢個胸墊嘅承托力係真係好一般嘅啫，即係純粹係真係平時方便。如果真係想一件厚笠出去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可以着啦。咁但係長期着就真係唔係好建議啦，因為你真係會 feel 到佢好似純粹一塊布咁樣咯。咁但係咧佢呢件衫算係包得幾唔錯嘅，咁所以我都幾 OK with。如果79蚊有呢件衫嘅話，其實都真係物超所值噶啦。咁同埋咧佢呢個 Hello Kitty 嘅 item 咧就係喺中間咁樣細細地咁樣啦，你唔會覺得佢過分 Q 或者即係好似好格格不入咁樣咯。咁同埋呢個粉紅色咧，我覺得係小低調得嚟又小 Q， 即係好中我紅心咯，好中意呢件衫咯，真係。最後一件咧就係應該見到好多唔同 KOL 都有推介呢個系列啦，係因為 Uniqlo 新出嘅一個 crossover 嚟嘅，就係呢一個嘅眼仔。咁佢咧係有出 T-shirt 款啦，同埋背心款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咧佢呢一個嘅背心款個版型係好靚啦，我見好多穿搭嘅 KOL 咧都係着呢一件衫去襯其他嘢咧，都係唔錯嘅咯。咁我就買咗細碼啦，就係99蚊嘅。咁其實佢都有幾隻色嘅，有灰色啊、黑色，但係我最終都係鍾情於白色嘅嘢啦。我覺得我着白色衫係真係幾襯嘅，而家已經着住一件，同大家一齊拆嚟睇下，因為都係琴日新買嘅，哈哈。佢係一件好簡單嘅 tank top 啦，然後咧佢後邊亦都有個 badge 係印住咗佢個 logo 啦。咁佢嘅眼仔咧就係淨係喺個領口隔離有少少 pattern 嘅啫，唔會好影響你平時日常襯衫嘅。然後仲有個少少嘅 details 咧，就係佢個背心上面呢度做咗少少縫線啦，係有少少設計感嘅。我真係覺得呢件衫嘅版型真係做得好好咯。呢一啲 tank top 嘅背心咧，唔係真係間鋪頭咧都會做得好靚啦，因為會着到真係好似阿伯背心咁樣啦。咁但係呢一件衫咧，佢咧嗰個袖位係非常之滿意，佢啱好卡住我個架底嘅位置啦，就唔會容易走光啊，或者會有啲唔舒服卡住嘅感覺啦。咁呢一個係啱好貼實我個背脊同埋個胸嘅，然後佢下身呢個腰線位咧係真係做咗少少收腰嘅感覺啦，就唔會好 H 字型。呢件衫咧真係個 cutting 係我覺得遠超於99蚊咯，所以呢件衫係真係值得入手。同埋呢個眼仔都幾 Q 咯，呢個眼仔有少少似好似翻以前09年啊10年會中意行嗰啲眼仔 style， 所以我覺得幾得意咯。佢同埋有種復古嘅味道，係嗰種復古啦。OK， 好啦，一口氣介紹咗7件 item 啦，唔知邊件 item 先係你嘅心水呢？歡迎下低 comment 話我知啦。同埋我覺得大家喺衣櫃咧都必須要有一啲好簡單嘅單品咧，去平時去襯衫嘅，因為就算你平時着得好 fancy， 你其實都有時會想着得頹啲啊、懶庸啲啦。但係咧着得懶庸嘅同時咧，其實都唔可以忽略嗰件衫嘅設計感，咁就一定冇死啦。咁我哋下次嘅購物車再見，拜拜。